咁究竟有冇靈魂存在啊？所以咧，聖經嗰度咁講啦，有冇靈魂存在咧？你點知獸嘅魂落入地，人嘅靈往上升咧？所羅門王最智慧嘅所羅門王都問呢個問題啦嘛。人係咪有靈魂咧？呢個我又好中意研究，但係咧，科學又唔會有答案，哲學又唔會有答案噶噃。咁但係咧，我就不斷找尋資料，我發覺都有啲資料嘅，就係咧，科學家咧有啲發現係好有趣嘅現象。就1964年左右，就有一個嘅大腦專家叫 John Lober， 佢喺英國Sheffield 好有名嘅大學嗰度咧，咁佢就去研究咧，佢就發現有個學生咧就數學係好叻嘅，個頭又好大，咁啊諗啊，咦，佢頭可能與眾不同，試下即係掃描下佢個頭先咁。咁啊，點知掃描落去嚇一驚，又發現佢個頭裏面係冇嘢嘅，原來冇腦噶噃，以為即係好聰明，一個腦大啲咁，即係研究下，點知唔係，裏面冇腦，得一片腦細胞薄片嘅啫。咦，佢冇腦，原來裏面有啲腦水啊，腦水即係水腦病啊。原來呢個係一個水腦病人，所以個頭咁大，佢啲水一路逼個頭大啊嘛嚇，佢逼到冇咗個腦啊嘛，個腦發展唔到啊。照正常嚟講，呢啲應該係弱智嘅，但係奇怪呢個人竟然好聰明，佢嘅 IQ 達至127。通常話100係正常，120就相當聰明，140就大天才啫咁啊嚇。咁你127相當叻啦，喂！但係你冇腦噶嘛，冇大腦啊，佢有小腦啊，冇大腦。咁照計應該弱智㗎，應該低能㗎，但係唔係，原來佢好叻嘅。憑乜嘢佢會叻咧？呢個大腦專家覺得好奇，於是佢就再去研究，就研究咗咧600幾個個案，花咗20幾年，終於寫成咧佢嘅論文，就係嗰個論文嘅名 Is the brain necessary？ 即係究竟人係咪仲要腦嘅咧？咁咁呢個論文出咗，冇人敢回應，因為太複雜一般科學家唔想講一啲涉及物質以外嘅嘢，但係佢嘅研究嘅後果係好驚人，因為600個個案中發現，凡係冇乜腦嗰啲人，冇腦啊，真係冇啊，唔係笑人冇腦啊，真係冇啊，即係物理上冇腦啊嗰啲人，有時話董建華冇乜腦，佢有㗎，不過即係用得唔好咁啫咁佢都係有，普通人都會有啊，但係呢個人竟然真係冇腦，但係佢可以思想正常。即係話頭大冇腦嚇，咁咧原來呢啲人都係水腦病，即係佢得翻5% 5%咁多腦嘅嘢喺度嘅，其他冇嘅。水腦病裡面都係腦水嚟就唔係腦水鴨翼嗰啲腦水係大腦嗰啲水咁咧佢咧呢啲咁嘅人竟然有一半係生活正常，有啲連自己冇腦都唔知，連冇腦都唔知喎，真係好笑啊！咁我先諗，以為我都唔知有冇喎，其實咁耐我都冇去驗下，早知第日或者你好簡單揾電筒照啊，呢邊咧有冇光？呢邊光射到即係冇㗎啦，裏面有時行路都有啲水聲咁嘅，我可能就係裏邊係得翻腦水都唔定。咁咧佢嘅結論之後冇人討論，因為唔知點討論。不過咧同期有另外一個大科學家咧，就係攞諾貝爾獎嘅得主，叫 John Lober。呢個 Lober 咧，唔係 John Lober 呢個人啊，另外一個叫 John Eccles。呢個 Eccles 咧，佢攞諾貝爾獎，咁佢咧就做幾十年大腦研究，佢最後嘅結論，佢就有本書叫《The Wonder of Being Human》，係佢演講嘅。因為通常佢寫啲論文就好多人睇唔明即係咧，你知唔知我每年都有4篇論文出嘅，冇人睇得明我寫嗰啲嘢嘅，因為你要寫論文，即係人唔明你先叫好嘢啊嘛咁你有時睇我啲書就好易明嘅，因為我寫俾你睇啲係梗係明。咁咧我講嘢都好易明但係我寫有時咧係要表示自己有料咧，就係整啲唔明嘅嘢正如啲人唱歌要揾意大利揾唱一輪，由先唱教我如何不想他咁咧我咧就
即係我係咁啦。咁嗰個大佬專家寫啲嘢冇人明，講實話啦，我唔會睇得明嗰啲論文㗎啦，因為我唔係嗰行啊嘛。但係佢演講就係即係佢想大家都明，起碼你識啲嘢都會明㗎啦。咁嗰本書我就睇得明啦。佢出咗兩本嘅，收尾仲有一本叫做《Human Psyche》，然後呢本仲早啲嘅 Lectures 啊。咁樣咧，佢就 The Wonder of Being Human 咧，佢嘅結論就提出，佢話通過佢嘅研究幾十年，佢發現咧人咧係有靈魂嘅。佢話人有靈魂，因為咧而家可以揾到個腦咧邊部分係進行思考嘅，而個思考嘅部分裏面咧有無數嘅腦細胞咧，好長啊！你知道腦細胞每條都好長咁，穿來插去搭來搭去嗰啲線啊，所以話黐咗線呢句我冇講錯㗎嚇，啲線搭錯就搞亂㗎啦嚇。咁你好複雜嘅腦細胞咧，佢係裏面咧就係有一種無形嘅力量去推動人思考嘅。嗰種無形力量咧係非物質嘅，佢主張啊。咁所以咧佢認為人係有靈魂。咁咧佢就令到咧即係啲記者啊、科學家個個都嚇驚，因為你話嗰啲哲學佬或者佈道家或者牧師咁出嚟話有靈魂咁，梗係啦。你信宗教梗係話有啦。咁你呢個諾貝爾獎得主喎，呢個大科學家，你都話人有靈魂，所以個記者訪問佢，佢話：咁你點睇進化論啊？佢話進化咁進化係進化唔到靈魂出嚟嘅。佢話最多動物本能進化唔到靈魂。咁樣如果唔係進化，咁嗰個靈魂邊度嚟啊？佢話我只能夠認為靈魂咧係一個 divine creation 神聖嘅創造，係被創造出嚟嘅。咁樣你認為人死後係咪真係仲有啲嘢存在？佢話人死咧就係個物質嗰部分死，仲有非物質嗰部分仲會留喺度嘅。咁即係死後有鬼啊？呢句佢冇問，個記者冇問，即係我哋睇來，咦？即係有鬼啊？咁即係死後仲有嘢存在嘅喎。咁呢個即係科學嘅大師咧，即係基本上認為人死後係會仲有存在嘅。咁如果有存在，即係話死後仲有另外一個世界，係咪真有另外一個世界？咁跟住好快啲人就問：咁之前會唔會我哋好幾世都存在過咧？咁即係輪迴嘅問題，好多人都會我哋中文都好易信有輪迴嘅嚇。咁係咪有輪迴啊？咁即係連我老豆死嗰陣時。即係我個仔個樣好似老豆咁，我媽都話唔知係咪個老豆死咗就再投胎做咗我仔咧咁嚇。我話你冇搞錯，你記清咗先啦。我仔出世嗰時老豆未死噶嘛。咁我哋真係都好容易諗下諗下就諗咗好多嘢，係以為輪迴噶嘛佢哋豬好似我老豆咁，唔知係咪佢前世食豬肉多過頭咧咁啊！而家投胎俾隻豬，即係你可以有我哋唔知點解我哋中國人咧受咗印度文化影響咧，就有好多啲諗法。因為輪迴唔係中國文化嚟嘅，喺中國13經係從來冇講輪迴。呢個係佛教咧喺印度帶嚟嘅印度文化嘅世界觀。咁咧，但係輪迴都有個證據㗎喎，都有啲書有啲書叫前世今生咧，就話咧催眠咧等人咧可以記得佢前世。講到言之鑿鑿，咁我好中意研究啲嘢嘅，所以我就買晒所有呢方面嘅書，我做嗰個研究，再查下科學家點樣睇呢件事。最後查出咧，原來嗰啲所謂催眠咧就唔係咁可靠嘅。